咖啡喎，我要將個熱水咧淋喺呢個咖啡嘅上盤同下盤度。嗱，點解要咁樣做咧？因為而家咧個上盤同下盤係凍嘅，咁一就咁沖個水落去嘅時候咧，會令個溫度放低咗。咁嘅時候咧，我哋暖杯啊暖杯係非常之重要。下次唔好食啊！而家都翻咗。係啊，佢最後都係人生都係短暫嘅，咁而家留翻個意義就係咩咧？呢種安排咧，我哋就講咗人生嘅意義係咩啦？咁即係我自己個人感受咧，就係我哋到呢個年紀咧，其實個人生我嘅人生意義咧，就係希望咧係at the end of the day 嘅時候咧，我係可以成就到其他人嘅快樂。等於我哋嘅人生啦，咁我哋一出世就係其實咩都冇㗎啦，坦白講。咁當我哋咧就係隨住成長咧，就會獲得好多家人嘅愛啊、朋友嘅愛啊、伴侶嘅愛啊等等啦。咁令到呢個杯咧，好似我哋人生咁，就裝滿咗滿瀉出嚟。我哋感謝主啦，俾我哋今日呢個相聚嘅機會一齊啦。下次再見。